你哋仲記唔記得我哋一齊經歷過啲咩啊？人仔，第一日返學啊，今日要加油啊！好啦，拜拜。每日同大家打招呼。早晨啊，人仔。早晨啊，人仔。有大哥哥大姐姐嘅照顧。你試下餵佢啊！有一份責任，呢個職務就交俾你啦。有一齊成長嘅好朋友。人仔，我要戴眼鏡啊！我哋一齊玩啊！好啊！人仔，你嗰張海報貼咗糖啊！我哋嘅責任越嚟越多，有時做得未夠好。唉，我今次又拎好低分啦。但我哋可以一齊成長。不如下次我哋小息一齊溫啦。好啊。我哋要寫多啲啊！我哋要贏噶。你今日溫咗書未啊？溫咗啦，陣間考你。一齊獲得肯定。做得好！接下落嚟，我哋請3A 班嘅不慧仁同學為我哋分享。每次小息同自主空間，你哋係點過㗎？嗱，我而家咧就要去當值，你哋全部唔好食晒。嗱，我就唔係淨係玩嘅，人仔，因為我除咗係人仔，仲係大哥哥。Hello， 人仔哥哥。Hello， 你寫晒手冊未啊？寫晒啦。咁我帶你去睇龜龜啦。好啊。同埋小記者，老師嘅讚賞，同學之間嘅支持，都驅使緊我哋一齊進步。拍慧仁 ，Great improvement, well done！一齊勇闖高峰。一齊迎接新階段。不慧仁榮獲服務123及操行甲大三。恭喜你！你哋仲記唔記得我哋一齊經歷過啲咩啊？我仲記得㗎，希望你哋都記得啦。